Hello， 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哋視頻。咁呢條片咧帶大家睇一套十靚坑第三期啊，即係位置比較靚嘅一個小雞海怡灣呢度嚇3房。咁我依家咧就喺樓下花園度嚇，咁呢度咧就係中間呢個庭院嚟嘅嚇，非常之闊落啊。身後咧有小朋友滑滑梯之類嘅嚇，旁邊有我哋嘅泳池夏天都有開放嘅海怡灣呢度嚇。咁今日要影嘅單位咧就係一個84方高樓層啊。保養非常之新淨，仲可以望到海景嘅單位嚇。總價咧就30大幾萬嚇，40萬有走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嚇，非常之抵嘅嚇。實體睇後果更加靚。好啦，咁依家事不宜遲，跟住我哋鏡頭先上去睇下單位先，走。就係呢一座。好啦，咁依家我就上到呢個單位呢度啦嚇。我依家位置咧就喺露台呢度，客廳露台。呢個露台咧成5個平方左右啦嚇。闊度係3米1，長度啊就差唔多2米到呢個位置嚇。咁呢度咧就正前方咧就朝南向可以望到海景嘅，實體睇後果更加靚嚇，實體睇後果更加靚啊！咁光線真係非常之足嘅，因為朝向靚嘛嚇。好啦，咁入翻嚟之後就睇下我哋個內籠啦嚇。咁呢個單位業主保養係非常之新淨嘅嚇，即係時不時過嚟度下假嚇，呢個業主咧就好中意釣魚嘅嚇，屋企有好多啲釣魚缸啊之類嘅嚇，保養係非常之新淨嘅，牆面嘅就冇啊任何刮花整污糟嘅地方啊。咁依家睇到嘅家私電器都係留低㗎，個人嗰啲私人物品啊，即係被鋪、衣服啊、釣魚嘅工具呢啲就帶走嚇，家私電器留低啊。咁客廳咧過翻來咧就係我哋個飯廳，呢度咧只係擺個4人位個飯台啊，4人位飯台啊。咁呢度咧就擺翻個櫃仔，入翻來過翻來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先睇下我哋遊花園啦啊。呢度入嚟咧就係一個大嘅遊花園，咁呢度咧業主就冇定制係櫃啦嚇，就擺咗好多物品喺呢度嚇。咁呢個倉咧業主就封埋咗啦，係倉業主都封埋咗嚇。咁呢度咧係燃氣標，呢個咧就係熱水爐嚟嘅，熱水爐嚟嘅嚇。到時可以整個係櫃喺外邊。嗱，咁呢扇門後邊咧又有個凹位嘅。咁呢個凹位咧有啲業主咧就做嗰個定制櫃啊，做到底可以收納啊啲物品啊、酒啊、煙酒茶之類嘅嚇。咁對面呢邊咧就係我哋個廚房位啦，廚房係一個 U 字形廚房啊，都帶個明窗嘅嚇，光線係非常之好嘅啊。咁呢邊咧就可以擺翻個冰箱啊，高度可以買個1.8米左右高度，之後3開門呢種冰箱嚇。整體睇嘅感覺呢套房係非常之 OK 啊，入翻來咧就可以睇到海景啊，3個房。好啦，咁跟住嚟咧就睇下我哋3個房個視野同埋個採光。呢度咧就係大嘅客房嚟㗎嚇。咁呢個客房咧就望出去咧就可以望到我哋3期愛琴海嘅樓啊。咁太陽都可以曬到窗邊來㗎嚇，因為呢邊係靠西邊，但係唔會西斜啦，因為旁邊仲有18號樓擋住嚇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個洗手間，做到乾濕翻嚟深銅色啊。咁呢度咧就係第2個客房啦嚇。嗱，可以睇睇第2個客房景觀同第1個客房景觀係一樣嘅嚇。望落去咧就望到愛琴海啊，同埋個泳池景啊，泳池好快就開放啦，每年夏天個泳池都有開放嘅嚇。咁呢個房咧就依家係擺咗張1.2米嘅床呢度嚇。咁呢度空調就未裝嚇。過翻嚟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啊，主人房唔止就擺咗衣櫃，擺咗1.5米嘅床加埋個床頭櫃，空調都係有嘅。咁空調都係隔離空調嚟嘅嚇。可以睇到光線依家曬到呢個位置嚟嘅嚇。偏西南方向啊，但係唔會點話西斜啦，因為再遲少少嘅話，28號樓就遮住個太陽啦嚇。所以曬嘅時間唔會好長啊，都係主人房都可以睇到海景嘅，實體睇後果更加靚嚇。咁保養程度真係非常之靚啊，地板咧就非常之靚嘅嚇。咁由於呢啲係木地板嚟㗎，海怡灣呢度。咁如果經常住嘅情況，木板都有刮花啊、變色之類嘅，咁呢度睇到係非常之靚嘅，所以業主係好少過嚟度假嘅嚇。一個禮拜可能過嚟住1、2日就翻去深圳㗎啦嚇。好啦，咁呢個單位保養夠新淨，
好啦，呢個單位保養咁新淨，高樓層，睇到海景，又係朝南向喎。依家賣幾錢呢？同觀眾朋友講下，依家呢就價錢呢就係38.8啊，38.8啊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就可以聯繫翻小王過嚟實體睇下嚇，真係實體睇後果比我哋影出嚟仲要更加靚㗎嚇。咁如果睇啱咗有興趣嘅話就可以過嚟睇睇。OK，呢條片就介紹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。